俾佢哋有個使命，教佢哋咧要做一個福音嘅使者啊。咁你做一個福音嘅使者之前咧，要有一啲心理準備喎。咩準備啊？首先你唔使驚嘅。耶穌話嗱，你去預備接待人嘅時候咧，即係你去傳福音嘅時候咧，你唔好帶太多嘢出去喎。我唔知啲門徒有冇帶水，因為當時可能好熱都會帶水，係咪？耶穌話你唔使帶太多嘢出門㗎，但你有心理準備咧，唔係個個人都接納你㗎，唔係個個人中意你㗎。嗱，當人唔接受你哋所傳嘅咧，福音所帶來嘅平安咧，就唔會留俾對方㗎啦，就會歸到門徒身上面㗎喎。咁跟住喺馬太福音嘅第10章第16節至到39節咧，嗰度繼續講啦。耶穌指出咧，要作主嘅門徒咧，你係要付代價嘅，係要付代價嘅。將來咧會受到逼迫啦，因為啲人唔中意你㗎嘛，係咪？會受到逼迫啦，或者連自己屋企人咧都唔中意自己嘅喎。為主嘅名咧，門徒你要有好好嘅心理準備，即係話你咧，你要有犧牲個心志啊。所以每一個門徒咧，你必須要捨己背起自己嘅十字架嚟到跟從主，係咪？呢個聖經嘅真理大家都認識好多年㗎啦。當門徒出外傳福音嘅時候，嗰個權柄由邊度嚟㗎？主耶穌俾佢㗎咯，係咪？由主嚟到俾佢㗎嘛。所以佢一切嘅權柄、佢嘅能力、佢宣講、佢表達，都係從主嚟嘅。所以門徒係代表緊主向眾人宣講福音。當人願意接納佢哋，就願意聽佢哋所宣講嘅話咧，傳講嘅話就等於接納主啊。當人唔願意接納佢哋，唔願意接受呢個福音，其實就等於佢唔接受主，明咯喎。當人願意接納嗰啲嘅先知，先知係神嘅代言人啊嘛，係如果你願意聽先知嘅講論咧，佢哋所得嘅恩惠就好似先知一樣啦。當人以義人嘅名，義人係指乜嘢人啊？唔係冇犯罪嘅人啊。義人呢個解釋咧係嗰啲順服神嘅旨意啦，走喺正路上嘅正直人啊。當人去接納呢啲人嘅時候，就必會與義人一樣咧，得到主所賜嘅恩惠嘅。最後耶穌喺呢段經文42節嗰度提到，佢話小子啊，咩叫小子啊？微不足道嘅人咯，係咪啊？睇唔起眼，即係嗰啲不起眼啦，微不足道跟隨主嘅人啊，即係可以係指當時嘅門徒啦。如果你睇翻個上文下理啊，當人去接待呢啲小子咧，即係接待嗰啲微不足道跟隨主嘅門徒咧，願意俾一杯涼水俾佢哋飲咧，亦都得到主嘅賞賜嘅喎。咁如果你從3節嘅經文裏邊咧，你睇下咧，你睇翻你手機或者係聖經咧，你睇下呢3節嘅經文裏邊咧，其實係出現咗幾多個接待咧？有幾多個？呢個聖經新普及譯本都有嘅，有幾多個啊？頂尖有幾多個？6個，5個定6個啊？6個，係啊，係有6個接待啊。咁你睇到咧，話6個接待就喺呢3節經文出現咗，肯定係好重要啦。接待呢個字係咪？呢個信息好緊要啦。我嘗試咧用一個新普及譯本，我想同大家再讀一次啊，好嘛？大家讀啊，預備起。凡接待你們的，就是接待我；凡接待我的，就是接待差我來的父。如果你們接待先知，把他看為代表上帝説話的人，你們就會得到跟先知同樣的獎賞。你們如果因為義人的正直而接待他們，你們就會得到跟他們同樣的獎賞。就算你們只把一杯涼水給我一個微不足道的跟從者，也必定會得到獎賞。係咪有唔同嘅味道啊？讀呢個新普及譯本咧，咁有啲字眼你可能仲解得清楚啲。
咁接待喺呢樣經文裏邊，其實講緊啲咩咧？首先係彼此分享，分享咩叫做彼此分享啊？聖經裏邊咧話俾我哋聽，人接待你們就是接待我，接待我就是接待那差我來的。嗱，從以上經文可以理解咧，當人去接待主耶穌嗰班門徒，唔係單單你嚟我屋企啊，我好熱情接待你喎，而係咧係講緊傳福音嘅，向人去傳福音嘅。咁所以我哋就會睇到咧馬太福音咧嗰度講啊，馬太福音嘅10章11至14節咧，耶穌曾經咁講：你們無論進哪一城哪一村，要打聽那裏誰是好人，就住喺佢屋企啦。直住到走嘅時候，進他家裏去，要請他的安。那家若配得平安，你們所求嘅平安就必臨到那家咯。若不配得，你們所求嘅平安咧就歸你們啦。凡不接待你們、不聽你們話的人，你們離開那家或是那城的時候，就把腳上的塵土跺下去了。呢段經文我哋都讀過啦，係咪啊？曾經讀過。耶穌其實提醒門徒，當門徒出去傳福音嘅時候，唔係所有人都會接納你哋㗎，接受你哋㗎，唔係所有人都聽你哋講嘢㗎。如果有啲家庭係願意接納你嘅，你哋喺度住，跟住你宣講佢哋聽福音，即係代表佢接納緊主，因為佢哋係帶住主俾佢哋嘅權柄去宣講，接納緊佢哋所講嘅福音，即係接納主。如果嗰家人或者嗰城唔接納佢哋，唔願意聽神嘅道呢，即係代表佢唔接納主進入佢哋嘅生命啦。門徒你又唔需要灰心喎，主係知道嘅。唔接納佢哋嘅一班人呢，係唔會得到天國福音帶來嘅福氣同埋平安嘅。當佢哋離開嗰笪地方嘅時候，你就要把腳上嘅塵土跺下去啦。即係話你唔需要同佢哋扯上任何關係，因為佢哋唔聽，佢哋唔要啊，嗰啲嘢全部都。聖經新譯本咧嗰度講到咧，如果你們接待先知，把他看為代表上帝説話的，你們就會得到跟先知同樣嘅獎賞嚇。你們如果因為人嘅正直而接待他們，你們就會得到跟他們同樣嘅獎賞。頭先講到41節啊，講先知再睇翻前啲，我哋可以，即係聖經新譯本嗰度咧，41節嗰度啦。咩叫先知咧？先知即係神嘅代言人啦。咁如果你諗下喺舊約經文裏邊有邊啲經文嘅片段，你發覺到咧，真係接待緊先知嘅咧？記唔記得？記得嘅喎。如果你再睇咧，我哋就睇下啦。我哋會睇到㗎，喺列王記上啊，係咪啊？冇係啦，列王記上嘅第17章啊，以利亞同以利沙咧，記唔記得啊？今日講以利亞先啦。咁神咧曾經吩咐咧以利亞咧去一個叫撒勒法嘅一笪地方，佢話咧有一個窮寡婦咧係會接待你嘅，因為當時旱災冇嘢食，地冇出產，嗰個窮寡婦咧，你嚟到我咩都冇得俾你食㗎嘛，但係咧點啊？即係都吩咐，即係話啦，你一個嘅可能係個器皿裏邊，你攞晒器皿裏邊入邊嗰啲麵粉啊，做麵餅食啦，或者你啲油都係冇㗎啦，你繼續用啦。咁用完就冇㗎咯喎，但係結果係點啊？繼續有啊嘛，係咪啊？繼續有啊！16節嗰度講啊，壇內嘅麵咧果然不減少，瓶裏邊嘅油也不短缺，正如耶和華藉以利亞所説嘅話。嗱，當呢個窮寡婦去接待呢個以利亞，佢係咪分享緊家裏嘅食物啊？自己都冇，都繼續要分享喎。神咧就變咗一個神蹟俾佢啦。你信服啊！你要接待呢個嘅先知，我就俾你咧有神蹟奇事出現咗啦。佢真係經歷到喎。跟住以利沙咧，記唔記得？有邊個人接待佢啊？都係一個書念嘅婦人，係咪啊？個書念嘅婦人咧好有錢
嗰個咧就窮啲嘅婦人，呢個咧就係有錢嘅婦人喎。咁以利沙咧有一日咧就去到呢個嘅書店啦，喺嗰度有一個大會嘅婦人咧，就勉強即係要強留喺度，你嚟食飯啦，又係分享佢食物俾佢啦。咁以利沙咧每從嗰度經過咧，就入佢間屋度食飯嘅。咁婦人就對個丈夫講：我看唔出呢個常常從我哋經過嘅呢個嘅人咧係聖潔嘅神人嚟嘅，我哋可以為佢做啲嘢喎，做啲乜嘢啊？犀利即係搭一間小樓啊，係咪一間屋仔咯？我估下喺其上咧放一啲床鋪啦，桌子啦、凳啊、台啊，等佢哋嚟到嘅時候咧，可以喺嗰度住一住，歇一歇腳。咁呢個係咪接待啊？係啦，係咪啊？呢個係神嘅僕人嚟噶嘛，咁佢又接待佢喎，就分享佢屋企嘅食物，分享佢嘅住宿俾佢啊。咁呢個好有錢嘅書店婦人咧，係接待以利沙。後來呢個婦人咧，就神咧賜福俾佢喎，點啊？係咪賜福咗一個兒子啊？一個小朋友俾佢。不過呢個小朋友後尾死咗喎，跟住點啊？好驚啦，跟住佢求以利沙救翻佢啦，咁結果就救翻佢嗰個嘅兒子啦，救翻佢嘅性命啦。咁另外啦，我睇創世記啦，創世記嘅人物都係接待緊，做緊接待嘅呢個服侍喎，記唔記得呢個4個字嘅亞伯拉罕啊？係咪亞伯拉罕啊？亞伯拉罕當時係點㗎？耶和華在萬里橡樹嗰度向亞伯拉罕就顯現出嚟啦。嗰陣時好熱，亞伯拉罕咧就坐喺帳棚嘅門口，舉目觀看，就見到有3個人咧喺對面站着。佢一見到就從帳棚嘅門口跑出去迎接佢哋，哇！跑出去喎，咁即係好歡迎佢哋嚟啦，係咪？又嚟接待佢哋啊。跟住俯伏喺地就話啦：我主，我若在你眼前蒙恩咧，求你唔好離開僕人前我去，即係往前去，即係話你要留低，你唔好即刻走啊！容我咧拿點水來，係咪啊？用我拿點水來，你們俾你哋洗腳，洗隻腳，攞啲水嚟，梗係俾你飲啦跟住就洗下腳啦，再樹下歇息，跟住我再拿一點餅來，又口渴又肚餓又攰，咁咧食啲餅先啦，加添心力，之後咧先向前行。你們既到僕人這裏來，你當如此，即係話你哋嚟到呢度，我一定要咁樣招呼你嘅，你好合適係咁做嘅，你應該要接受我嘅恩惠嘅，你唔好覺得唔好意思。他們説就照你的説吧，咁樣呢個又係接待。嗱，亞伯拉罕咧接待旅客，當時咧天氣好熱，佢就俾咗一杯涼水，唔止一杯啊，3個人一人一杯都有3杯啦，係咪？俾佢哋休息嘅地方，俾佢哋水飲，然之後替佢哋洗腳。不知不覺原來咧亞伯拉罕接待緊啲咩啊？天使啊！其實嗰3個人嘅裏面咧，有一個人咧係神㗎，係耶和華嚟㗎喎。你睇翻聖經就都係耶和華嚟㗎喎，接待咗天使啊同埋耶和華。後來咧神就為亞伯拉罕嘅太太咧，就撒拉帶上一個祝福啦，就係乜嘢啊？佢明年呢個時候，我必回到你這裏。撒拉就生個兒子啊，即係撒拉唔信啊嘛，係咪啊？撒拉唔信啊嘛。喺舊嘅聖經裏邊咧，原來接待外來嘅客人咧係猶太人嘅傳統文化嚟。嗱，呢個文化咧係承傳到歷世歷代。耶穌就講啊，當人接待嗰啲義人咧，頭先講咩叫義人啊？唔係冇犯罪嘅人喎，係歷世歷代嗰啲憑住信心仰望神，因為順服神旨意過生活嘅人。可能有一啲人係等候彌賽亞嘅來臨嗰班人，等候神國度嗰班人。當然啦，喺耶穌嘅年代咧，都係有一啲咁嘅義人嘅喎。當人接待呢啲人嘅時候咧，佢哋都會同人哋分享緊從神而來嘅賞賜，即係話嗰班義人喺行喺神心意裏邊嗰班人，佢係會得到神嘅賞賜，而接待佢哋嘅呢一班人，亦都會同樣得到從神而來嘅賞賜同福氣嘅。咁啲福氣可以係咩福氣啊？即係咩福氣啊？聖經裏面8福係咪啊？即係回應耶穌基督嘅福氣，因為係有提及福氣啊。嗱，呢個美
美好嘅接待咧嘅文化咧嘅傳統咧，喺猶太人嘅裏邊咧，喺舊約就已經係一代傳一代噶咯喎。咁去到新約咧，耶穌繼續教導啊，所以喺42節嗰度講，無論何人，因為門徒嘅名，只擺一杯涼水給這小子裏嘅一個渴啊，我實在告訴你們，這人不能不得賞賜。呢個嘅文化嘅傳統，成全新約都係咁啊。所以耶穌喺呢3段嘅經文，佢講咗6次嘅接待，其實係好重要嘅接待，好重要嘅對當時嘅信徒嚟講，佢哋要學嘅一樣嘢。嗱，喺門徒群體裏面咧，有一啲咧係唔顯眼嘅小子嘅。咁你話我係咪一個唔顯眼嘅小子啊？我都係嘅，冇人見到我嘅，又唔使派堂我坐喺嗰個角落嘅，冇人見到我，我完咗我就走㗎啦。嗱，我都係跟隨主嘅一個小子嚟嘅喎。嗱，我唔需要做大敬拜嘅，我唔需要做呢樣嗰樣嘅，冇人會識我嘅。我都係跟隨主嘅人啲小子喎，係咪？所以喺第二方面咧，我哋嘅接待咧冇分大細。我要解釋喺門徒群體裏邊咧，係會有一啲咧係唔顯眼嘅小子，嗰啲微不足道嘅跟隨主耶穌嘅人咧，就係嗰啲小子啦。當人接待嗰啲大人物嘅時候咧，因為大人物出名啊嘛，你都知啦。當我哋開電視機咧，新年啦，咁我哋即係我哋嘅特首啊，梗係會去啲花檔啊。去唔知呢啲地方啊，跟住咧有好多鏡頭影住佢啊嘛，嗰個花檔嘅嗰個主人就接待佢啊嘛，嗰個接待嗰個人梗係出名啦，係咪啊？實識㗎。咁但係有時咧，當我哋做一啲嘢嘅時候，我接待緊一啲微不足道嘅人，即係冇人會識個人嘅，即係個小人物嚟嘅啫。耶穌話點啊？可能係一個普通跟隨主嘅人嘅。如果耶穌話你接待呢啲微不足道嘅人咧，我都係會紀念你㗎，因為作在這個小子身上邊就係做喺主嘅身上邊啊。呢杯涼水睇嚟好似一杯好微不足道嘅嘢，更加係俾一個微不足道嘅人，冇人會見到嘅，你做咗都冇人知嘅，甚至乎你自己做咗都唔記得，但係主會記得你所做嘅咯，主會知道你所做，佢會睇住你所做嘅。耶穌就話呢個人咧唔能夠唔得賞賜，都係會同一啲你願意去接待大人物嘅人同埋小人物嘅人都一樣同得個賞賜嘅。但係喺人嘅眼中咧，常常被視為小子嗰啲人咧，佢係可能好自卑㗎嘛，係咪？但係神話你唔使驚啊，你有你嘅需要，我自然會差派人去照顧你同埋善待你嘅。所以當時門徒咧係唔係俾每個人都尊重嘅，佢哋係小子，佢哋係小人物。主耶穌話：你唔需要驚啊，我會差派人去接待你哋嘅。所以你去到傳福音嘅時候，你唔需要帶任何嘅嘢出去，唔好帶太多嘅嘢。我會差派人去接待你哋，去照顧你哋。從耶穌教導裏邊，我哋睇到咧，其實耶穌係好重視，係好重視我哋咧要學一個咧愛心接待別人嘅功課，係好緊要嘅呢樣嘢。呢個課題咧，當我哋一諗嘅時候咧，我哋唔能夠咧唔睇埋馬太福音第25章34至38節嗰度，係講緊咧將來嘅審判。主咧係要將綿羊同埋山羊分別出嚟，佢將綿羊放喺右邊係好嘅，將山羊放喺左邊。咁呢個聖經話俾我哋聽，於是就要王咧就要向右邊嗰個講啦。你們這蒙我父賜福的，可來承受那創世以來為你們所預備嘅國，因為我餓了，你們給我吃；渴了，你們給我喝；我作客旅，你們留我住；我赤身露體，你們給我穿；我病了，你們看顧我；我在監裏，你們來看我。咁呢個義人咧，頭先佢講話係咪義人啊？即係行為正直嘅人啊嚇。義人咧就話啦：主啊，我咩時候見到你餓，我就俾你食；
渴，我就俾你飲啊，飲水啊。咩時候見到你客女留住你，或者赤身露體嘅時候，我俾你衣服穿啊。咩時候見到你病，我去或者喺監裏邊，我嚟到睇你啊。佢好似做咗都唔知喎呢個人。咁耶穌咧就話啦，呢個綿羊不知不覺咧，自己咧原來接咗個王㗎。個王就回答佢乜嘢啊？王就回答佢：我實在告訴你們，這些事你們記作在一個嘅小子嘅身上，一個弟兄嘅裏面，就係做緊。這些事你們既然做在我這一個弟兄中一個最小嘅身上面，就係做喺我身上面啦。咁呢個就係綿羊啦，係咪？咁山羊有冇做到啊？聖經話山羊有冇啊？佢哋冇嘅應該係咪啊？咁冇嘅時候，佢嘅結果係點啊？王就回答佢講啦，佢話：我實在告訴你們啊，這些事你們既不做在我這弟兄中最小嘅一個身上面咧，就係唔係做喺我身上面啦。這些人嘅結果咧，佢點啊？佢永刑裏面啦，嗰啲人又點啊？佢永生咯。咁你見到咧，山羊同綿羊咧嘅結局係好唔一樣嘅喎，一個就去永刑，一個就去永生。弟兄姊妹，我哋咧今日都係屬神嘅兒女嚟，每一個屬神嘅兒女咧，你係點樣去表達呢一個信仰嘅咧？你每一個都係信耶穌嘅人，你點表達你嘅信仰嘅？聖經同我哋講，我哋信耶穌係要離開基督道理嘅開端，竭力進到完全嘅地步嘛。喺希伯來書度講嘅第6章度講，竭力進到完全嘅地步。嗱，呢個竭力係講緊每一個基督徒生命嘅過程。當我哋奔跑緊喺呢條人生路上面咧，神咧係俾我哋遇見好多人同埋事嘅，每一次遇見嘅，讓我哋咧都對對方嘅需要有敏感度。呢個人或者唔係我哋認識得好深，又或者係擦肩而過嘅啫。有時可能你搭車，你見到人有需要，你坐喺度，你會唔會起身讓人啊？我自己係會嘅，係咪？我自己係會主動讓人嘅。你聽到朋友或者弟兄姊妹有啲需要，你會唔會伸出援手咧？你會唔會為佢付上一啲禱告咧？或者喺金錢上面，你見到人有需要，你有冇愛心去奉獻俾呢一啲人咧？甚至乎我哋而家教會，大家知唔知我哋教會？你睇到崇拜嘅程序表有親善家庭計劃，係咪啊？大家知唔知有親善家庭計劃？好知道，係咪？咁我哋係點啊？我哋接待緊一班未信主嘅非本地嘅浸會大學嘅學生。我哋舊年做咗1年㗎啦，今年繼續推動弟兄姊妹去做。你有冇感動參加？你有冇感動參加？當你嘅鄰舍需要你陪佢覆診，你有時間，或者你幫我買少少嘢啦，係咪啊？呢啲少少嘅服侍，無論大細咧，我哋咧都可以主動去承擔㗎。主話：我實在告訴你們㗎，佢話：我實在告訴你們，這些事你們記做在我這個弟兄嘅一個身上面，一個最小嘅身上面咧，就係做喺我身上面啦。咁呢個王咧都回答喎，佢話：我實在告訴你們，這些事你們既不做在我這弟兄中一個最小嘅身上面，就係唔做喺我身上面。如果你咧見到人有需要，你唔出手幫助咧，其實係唔啱嘅。主係知道嘅，係咪？知道嘅。所以我哋基督嘅信仰，基督徒嘅信仰嘅表達咧，係要從我哋日常嘅生活裏面係表現出嚟嘅，即係我哋需要以行動去回應緊神對我哋嘅愛咯。個行動係咩啊？你就要俾一杯涼水，一個嘅即係看似微不足道嘅人，你可能你呢樣嘢都覺得微不足道㗎。你話：哎呀，好少㗎咋嗰樣嘢。係啊，但係主係紀念㗎。所以第三方面咧，係有係接待係講緊一個吸涼水嘅人啊，即係你嚟㗎喎。你唔好話我唔做喎。
其實你唔做，神都叫你要去做，不過你係願唔願意去做咁解啫。喺你信主嘅年日或長或短啦，你有冇接受過別人俾你一杯涼水咧？你諗一諗，有冇啊？我就有啦。我好年青讀書，未出嚟做嘢咧，我係冇乜錢，翻教會之後食飯㗎，冇㗎。咁啲弟兄姊妹咧就見我成日走鬼咗去啦，做乜唔留低食飯？教會嗰陣時咧係有外，即係佢哋要自己煮飯食嘅，總之。咁你學生係唔使俾錢嘅，有時佢哋唔煮咧就會出去食，出去食好貴㗎嘛。咁我就即係要走佬，跟住弟兄姊妹知道我咧係冇錢，所以咧佢咧就話食飯嘅時候我係學生，佢話唔使俾你，我哋有嘢做，啲弟兄姊妹出埋你個份啦，就係咁樣喎。咁佢咪俾咗杯涼水我飲啊？係啊，係咪啊？我好記得佢哋講到，所以我學習到呢樣嘢。當我將來咧，我見到啲年青人有需要咧，一齊食飯，我出埋你個份，我可以出埋你個份，因為我有工作做，係咪啊？就算有時我記得我同一啲失業嘅弟兄姊妹食飯咧，佢其實同你傾偈食飯，佢都冇乜錢㗎啦。咁我話你唔使俾啊，呢一餐我請你食啦。下一餐嘅時候，你有機會你可以將呢個恩惠去做翻下一個需要嘅人咯，係咪啊？所以我哋係喺信主咁多年人咧，我哋一定係受過人哋嘅恩惠。我好記得好多年前聽過一個牧師嘅分享，佢喺越南咧讀神學嘅時候咧，神學院咧同房嘅個同學咧，其實好窮困嘅，佢都窮嘅，不過佢媽媽咧間唔中咧就寄啲罐頭俾佢。咁我相信佢嗰陣時咧都冇乜飯食嘅，有粥或者飯都唔係咁多。佢媽媽寄個罐頭俾佢咧，就可能我唔知嗰啲肉啊定係乜㗎。佢就話咧開咗罐頭咧可以擺落嗰啲當係一個小小嘅餸，一個調味擺落啲飯或者粥度食，等佢咧就唔使咁寡嘅。咁可以食好耐㗎嘛嗰個罐頭。咁佢見到同房嘅一個同學仔咧就乜都冇，咁佢就動咗呢個嘅憐憫嘅心腸，不如我哋一齊分享啦個罐頭。你諗下一齊分享個罐頭食得好快㗎喎，兩個人㗎嘛，一個人個罐頭可能你話死啦，咁啲有冇雪櫃會唔會發毛㗎？你放心啦，應該係唔會發毛啩，我估嗰陣時有防劑啊，個罐頭應該。咁好啦，咁佢同呢個同學分享呢個罐頭嘅時候咧，就好快食晒，但係佢係甘心樂意嘅。咁呢個牧師咧其實係吸咗一杯涼水俾佢同房嘅一個同學。所以無論何人，因為門徒嘅名，只係一杯涼水給這小子裏嘅一個喝咧，我實在告訴你們，這人不能不得賞賜啊！這人不能不得賞賜，即係我哋做喺一個最小嘅弟兄身上邊咧，就係做喺主嘅身上邊咯。弟兄姊妹，其實你願唔願意成為一個喝涼水嘅人咧？唔好錯過每一次咧對人付出嘅機會。嗱，呢個人可能係主內嘅一位弟兄姊妹，可能係你嘅鄰舍，可能你嘅同事，可能係你嘅親人，或者係一啲唔識嘅途人，或者係從遠方你知道有需要嘅一啲人。嗱，呢份嘅付出咧，未必你付出咗未必代表你即刻有回報喎。但係主應許過佢會紀念㗎，佢會有獎賞㗎。大家咧記得我哋嘅主咧喺地上嘅使命係乜嘢啊？耶穌係走遍各城各鄉，在會堂裏教訓人，宣講天國嘅福音，又醫治各樣嘅病症。他看見許多人就憐憫佢哋啦，因為他們困苦流離，同樣沒有牧人一般。即係耶穌咧係主動親自尋找嗰啲困苦流離嘅人，主動係俾涼水嗰啲微不足道嘅人去飲㗎，主動醫佢哋，主動賜俾佢哋嘅食物，行神蹟奇事。佢所作嘅喺呢啲人身上面，其實就係做喺天父身上面。相反，耶穌3年嘅傳道生涯，佢亦都接受過人哋嘅涼水嘅喎，知唔知啊？有幾個婦女啊，成日跟住耶穌噶嘛，傳道嘅時候有邊啲婦女啊？抹大拉嘅瑪利亞啦，又有耶穌個朋友馬大啦，瑪利亞嘅一家啦，即係拉撒路佢哋啦，或者係撒瑪利亞人咧，曾經都要接待耶穌喺佢屋企住啦，佢親自聽耶穌講道啦，講福音啦，結果佢哋咧知道佢真係救世主啦，於是佢哋就撒瑪利亞人都信耶穌喎，係咪啊？嗱，呢啲都係接待耶穌曾經做嘅接待嘅工作，同埋佢
接受過人哋即係接待嘅一啲嘅即係情況嚇。我好記得咧，我幾個禮拜之前咧放假間，頭先同大家講咧，我喺紐約探親啊嘛。咁3個禮拜嘅主日我都有去翻崇拜嘅。其中第2個禮拜嘅主日咧，我就去翻我以前10幾年之前翻嗰間教會度崇拜啦。咁咧就見到咧，我17年之前咧就一對夫婦，嗰對夫婦好重要嘅對我嚟講。點解？因為嗰陣時我係生咗一個小朋友，而嗰日出咗做完手術第2日瞓喺病床嘅時候，呢對夫婦嚟探我啦。咁呢個夫婦嘅姊妹咧就煲咗一啲產婦要飲嘅嘢，我唔記得飲咩，但係啱你飲㗎啦，Cecilia你飲啦咁樣。我又跟住飲完之後咧，我就影咗張相喎，我就 keep 咗好耐。咁好啦，嗰日咧就崇拜見到呢個姊妹，哇！10幾年冇見，梗係相擁啦，係咪？見到崇拜，跟住咧佢就同我講，佢話：你真係好彩啊！你今個禮拜見到我，你知唔知我唔係個個禮拜翻嚟嘅，我係咁耐都未翻過嚟，係呢個禮拜翻嚟㗎，你就見到我啦。下個禮拜我唔翻嚟㗎啦，我去過另外一個州㗎啦咁樣。我聽到呢句説話咧，其實我發覺唔係我好彩。你諗唔諗到點啊？神特登俾我見翻佢，一定係神特登俾我見翻佢。我發心我都係咁講，我好人唔翻去，我10幾年之後翻去又見到佢，佢好人唔翻嚟，嗰個禮拜又喺度喎，我哋啱啱喎。下個禮拜佢唔喺度㗎咯喎，佢翻去講個州崇拜。我發覺神咧提醒咗我一樣嘢，佢話你10幾年之前你發覺你呢度你喺紐約3年冇人幫你，我阿媽唔喺度啊嗰陣時，媽媽冇飛過嚟，我就好慘啊。咁咧就有人煲嘢俾我飲啦嚇。咁呢個就係呢個姊妹，佢咧就唔記得咗去做過呢樣嘢喎。跟住我後尾咧點都揾翻張相出嚟，跟住我當日咧又影咗張相啦。我個仔已經好高大，當時個 baby 嘅就係都喺個氧氣箱都未出嚟，即係得我哋2公婆同佢哋一對夫婦影相。我就將2幅相拼埋一齊，我哋睇下17年前嘅你，17年後嘅你，大家都老咗啦，係咪？咁其實我想話俾你聽，你做過嘅嘢我係記得，佢唔記得，但係我記得。跟住咧好感動一樣嘢就係話，好多謝你提醒翻我呢樣嘢，你提醒翻我要繼續努力去關心身邊嘅弟兄。佢而家係嚟緊教會，佢要去關心身邊嘅弟兄。佢其實好客氣嘅，但係我嗰陣時因為住得近啊嘛，同你醫院，所以我咪去做呢樣嘢咯。做完佢都唔記得啦，跟住我提翻佢，你有做過㗎。而神俾我見翻呢個姊妹咧，亦都教導緊我一樣嘢。你10幾年之前我都係咁看顧你嘅，你而家個小朋友過咗去嗰度，其實我都會差派天使去照顧佢，知唔知道啊？神提翻我，其實係好激勵嘅成個嘅場面。弟兄姊妹啊，我哋唔單止咧接受別人嘅恩惠，你要記住啦，係咪？你更加要學習咧成為一位咧願意接待別人嘅人喎，願意隨時咧伸出你嘅手俾一杯涼水，一個小子學嘅人啊，你願唔願意啊？弟兄姊妹，你願唔願意咧成為呢一個人啊？你願唔願意啊？我同心祈禱好嘛？無論何人，因為門徒嘅名，只把一杯涼水給這小子累的一個喝，我實在告訴你們，這人不能不得賞賜。願意我哋嘅生命咧，常常都被主去使用啊，成為一位願意把一杯涼水給小子喝嘅人。主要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面，我祈求你賜俾我哋咧有機會有份去服侍人、接納人、去接待人。當我哋遇着呢啲機會嘅時候，唔好放棄，將呢一份嘅愛傳遞咧，都係成為彼此嘅激勵，彼此生命個造就，讓我哋共同都活出一個基督嘅信仰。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